呢個岩手秋田滑雪9天遊嘅 Day 8呢2天1日，我哋早餐嚟到伊昂食烏冬，一間新嘅伊昂。等先，哇！今日好暖啊，咁着2件衫已經熱辣啦。我倒數然後入去。哇！真係啱啱10點，跟住。我原來佢衝過嚟買6合彩㗎。哇！這都好似咩？好似啲字啊！特別呢個係。嚟到呢個田澤湖滑雪場，睇下咩料先。好似麻麻地嗰啲人個個係咁走緊，又有車走又有人走。唉，休息啦，好攰啊！我哋嚟到呢個觀景台，哎呀，睇下先，非常暖啊！呢度唔滑雪啦，今日休息1天。哇！睇車。我有點東西㗎。沒辦法不帶去嗎？哇！水少靚喎！上去呢個神社睇下先。喂。
我哋去呢個鏡石，唔知咩嚟嘅。係啊。咩啊？呢個叫浮木神社。係咪就係2個鐘一班嘅巴士啊？依家係2個鐘一班。我頭先睇佢個時間表係咯。咁咪買多個。應該冇酒精。佢哋跟住我哋。係啊。佢 send 咗啲咩相 ？M Can 咯。轉寄信息。新疆。咁咧嚟到最後一晚住嘅地方啦，就係一間溫泉酒店啦。啱先門口呢度咧就有個細個嘅廁所，然後咧過嚟呢邊有2張床，有個木地板，有個 sofa， 跟住同埋有個茶几，就係咁樣。呢度係咪仲可以開嘅咧？哦，攞啲皮，行完未？開始浸溫泉未？係咪呢度？係咪呢度？雞喺邊度？呢個雞咩？都係。